各位朋友，我係杜森，今日就2026年係2月，今日就5日，係農曆咧就乙巳年，係12月18日，聽日就係19日，喺農嘅講咧就嘅臘月嘅19日，先講一講先，係我嘅師父杜漢章嘅誕辰。咁我哋今晚呢一席大台裏邊咧，係我哋方玉書系裏邊嘅，我係杜森，陳建文師弟，係啦，佢爸爸就陳玉龍，跟住影翻我嘅先父咧就杜漢章啦。咁我哋今日裏邊嘅大好日子。今日咧就哇！我哋大家要唔係客氣啊，一定要有禮貌啊！多謝我哋嘅梁偉文先生。好，今晚咧就係請食團年飯。多謝各位賞面。係啦，舊年又係喎，記唔記得？係。咁啊，所以咧今晚咧就係兩件大事啦。第一就團年飯，第二咧我哋聽日。我嘅爸爸杜漢章嘅誕辰，即係你嘅師公啦。係啦，我師公。係啦，杜漢章。跟住咧，隔離呢個咧，梁太啊，韋玉玲醫師。嗱，男人嘅背後身邊一定有個好太太啦。呢個仲犀利，呢個我哋嘅醫學界、醫藥界，我哋中醫呢個世界而家咧，我哋中國發揚中醫學，發揚推向全世界。呢個就係我哋嘅種子啦！廣州中醫大學前幾屆嘅畢業同學，但係佢又跟翻我哋傳統裏面嘅經驗，實事求是。梁偉文師侄，其實醫學上咧，你都係我學生。係啦，好啦，跟住咧嗱，認識咗我哋呢個未來啊中醫嘅使命上嘅主人翁，呢個犀利啦，梁國照，呢個粵劇。老師啊，你係團長嚟噶，係嘛？你聽日咧，因為你係有你嘅聚會同埋有你嘅班要上課，我哋好尊重嘅，所以今晚咧就係特別提前一日嘅嚇，係咪啊？梁國照又係師弟，又學生，何啟全咧先生犀利啦，佢係前公務員，佢亦都係啊而家。叫做咩啊？油尖東啊，義工嘅領班，即係帶咗好多人做義工嘅，你真係好犀利呢個社會。隔離呢個何太咧，亦都係50年代啊，杜漢章嘅徒弟嚟㗎。係啦，係咪啊？同埋佢嗰啲細佬啊、阿哥啊，都係杜漢章徒弟嚟㗎，都係大家亦有嗰邊㗎。啊，何啟全啊！佢嗰啲仔啊，真係我徒弟嚟嘅嚇！哇！呢個孔教練犀利啦！我哋咧方系裏邊嚟講咧，係我哋陳建文師弟啊！呢個得力嘅助手孔教練，係孔常和教練。粵劇界咧就孔傲雪，你犀利啊！你嗰班犀利粵劇啊！呢個又係粵劇，陳建文老師亦都係啊！佢啊犀利啦，真係佢啊！啊！唉，智多星嚟㗎，文武全才啊！係啦，冇錯，真係多得不得了啊！佢係可以講咧，喺我哋呢個當今社會啊，係一個咧即係領導潮流嘅人嚟㗎，又書法家又畫家啊，又跳舞又中國舞，佢同我咧就係師弟嚟㗎。佢爸爸陳玉龍啊，同我杜漢章呢就師弟，我同佢師弟，但我大到佢，我就係師兄佢師弟，犀利呢個杜兆津。我知，杜漢章嘅孫，又係咯，佢又杜漢章徒弟，亦都係個學生，因為學院啊嘛，佢亦都係啲影視係啦大明星，拍好多戲嘅，同埋喺我哋香港啊，國際上攞成績嘅係專業隊嘅第一個金牌就係啦。隔離嗰個犀利山西啊，杜太，李冬梅啊。佢就係杜兆津太太啦，佢係山西隊，佢係大學嘅，即係體育專科經過大學生。咁佢咧就幫助阿兆津咧非常之大。阿兆津當時拍戲嘅時間啊，好多啊
點樣策劃啊，點樣啊，佢都大家咧兩夫婦咧都深刻研究嘅。嗱呢個杜明陽咧就係杜兆尊、李東梅嘅仔，即係話係杜深嘅孫，杜漢章嘅侄，犀利啦，係嘛？唉，犀利！佢仲有啊，佢女朋友今日冇嘢出席啫喎，出席話大家仲犀利，我哋要祝賀嘅係嘛？好嘛？咁亦都係喎，杜明陽咧亦都係，哇！你講嘅名啦，歐健熙，大聲啲，歐健熙，嚇，歐健熙，歐健熙，歐健熙，嗱，你學兄嚟啊！你大家都係國際上發揚中醫嘅，你哋嘅係領導啊，係推向世界嘅發揚光大啊！你哋係咧真係無可否認啦，負起我哋中醫發揚嘅使命。嗱，影杜明陽先，好，佢又係文武全才啦。但係佢出版咗幾本書籍㗎，我哋啲成全之心啊，我哋裏邊嘅拳裏邊梅花行者啊、蝴蝶八卦咁啊，杜明陽啦。好啦，嗱喂，梁鳳儀，你就仲緊要啦，你睇住啊。呢個梁鳳儀咧，佢係大家咧係公認佢啦。佢喺我哋啊道館裏邊咧，就6歲開始長大到今天。所有我哋道館啊，一切嘅事業啊，同埋我哋嘅使命啊，一代傳一代啊，前赴後繼啊，繼往開來啊，我哋不斷嘅延續發展啊，都係靠呢個梁鳳儀醫師。多謝，我哋家內咧就叫雲姨啦，我哋咧家族個個都非常之崇敬佢嘅，因為佢為我哋啊。道家同埋道館同埋而家世界上都係啦，佢而家咧凡事都係咧由我哋呢一個咧過程中裏邊啊，佢係屬於一個咧係無私奉獻嘅女士，值唔值得我哋啊向全世界人士介紹啊？係啦，好。